不停攞緊啲嘢食出嚟嘅，炸雞肯定要食啦，正喎佢呢啲，就好似當地人咁食啊。呢啲飯好正。啲炒米粉都好好味。叫馬來飯。哦，呢個有椰漿飯啦，係咪？呢度咯，嗰啲。35蚊啊！係啊，得呢啲麵啊，嗰啲咁嘅嘢。係啊，琴日我哋喺嗰個保險公司對面嗰度咧，見到啊，嗰度啊，我哋買嗰個飯咧，使咗32蚊啊，10蚊。呢個芝士係意料之外好食啊！咁我哋想齋啲。飛機餐真係洗曬。頂啊！我口罩翻到嚟啦，哇！喺機場咧，翻到嚟屋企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7蚊人民幣啊，真係算平啊！真係算平啊！今日咧係我哋喺馬來西亞最後一日，呢度睇到我啦。我哋要執好晒所有嘢，而家朝頭早9點。咁我哋咧係要將一啲嘢食咗佢，呢個買咗翻嚟都仲未食，而家係早餐嚟嘅。至於佢咧就要搣開個芒果，哇，好新鮮啊！呢個5蚊幾，零吉，買3個幾。啊，5蚊幾人民幣，我記得啦。係啊，3個幾啊！哇，大把刀仔就好啊！呢刀仔細到係可以上飛機嘅。係咯。啊，總之至少個中國安檢就唔過咗2次佢知道係有呢樣嘢㗎嚇。係啊，佢知道係有㗎，仲要係啊，過2次㗎，咁過咗2次佢都過得到。係啊，佢就係話我個充電寶啫嘛。反而充電寶就問多咗幾句，但係呢個係知嘅。因為我書包過咗2次機啊。中國咁嚴啊。係啊，好嚴㗎。呢個世界上咧，好食得過榴蓮嘅水果咧。其實仲好食過榴蓮㗎，真係。係啊。但係點解我就係唔明榴蓮點解咁貴？唔係，因為芒果咧1年4季都有啊嘛。咁啊，仲有啲水果都好食，譬如話荔枝，但係荔枝得嗰幾個星期。榴蓮咧又貴，但係芒果係真係最至衝嘅。所以其實我係中意食芒果。係啊，就只係一個問題，就係唔好食咁多，會濕。食下啦。榴蓮咧就少，所以先至矜貴嚇。少啊。係，但係芒果就真多。其實有一樣嘢，有啲人講得啱，好食嘅嘢係唔代表貴嘅。嗰時喺邊度聽翻？唔知呢個好食。喺佢繼續切啦。都好難切。嚟到馬來西亞水果多，好彩我哋廣東水果都唔少啫。係啊。好在啫。好在廣東水果都唔差。唔似人哋外省要。外省嘅水果啊，攞個梨啊雪凍佢。蘋果梨咁樣嗰啲乜嘢？冬天要食到嗰啲乜凍梨，我依啲水果廣東都有。係。所有廣東算係咁樣。啲腩咪走過嚟馬來西亞咯。幾好肉啊！嗱，幾好肉啊！哇！食完芒果再食榴蓮雪條得唔得㗎？唔食就俾我食啦。梗係得啦，傻嘅，冇唔得嘅，都係水果嚟㗎嘛。哇！呢個牌子唔平喎，雀巢嘅。5蚊一條。唉，呢個等陣落去樓下，我哋執完嘢會落樓下食少少嘢，呢度再買。呢個係食呢隻咯，打條。成條都係雪條嚟嘅，呢個咩？呢個真係呢個仲好食過呢個。啖啖肉咁啊，好似。大佬而家。講下我啲器材啊嗱，其實出嚟拍片咧真係唔容易嘅。首先咧，呢個唔講，呢個同出嚟冇乜聯繫嘅。呢個係而家用緊嘅咪，但係咧同大疆用嘅咪又唔同嘅。手機拍嘅咪咧要另外插嘅啊，所以啲聲咧大家會收得咁清咧，連咪都有分別嘅。大疆用大疆嘅咪，咪都有2個。呢個咧係手機嘅咪。第二，電腦咁大家都知你有咩牌子啦嚇。大家睇唔睇得出？如果識貨嘅話咧，其實呢條線先至係貴嘅，咁啊梗係貴唔過個電腦啦。呢條線差唔多同呢個差唔多價錢。哇！咁貴㗎？係啊，但係呢條線插住佢嗰個傳輸速度係最快嘅。成千蚊㗎嘛？咁我冇成千蚊，而家呢個平咗好多。400幾蚊呢條線，佢上邊寫住40GB 或者8K 充電又得啊！呢條線勁啊！咁啊，仲有咧，仲有就係鼠標啦，鼠標係用呢個牌子嘅啦，
係唔需要另外再插多粒嘢喺邊邊嘅啊！呢啲咪裝備咯，係咪先？全部都係要使不少錢買嘅，真係。咁仲有個袋呢啲啊，不講啦嚇，仲有呢個。咁咧一個硬盤唔夠嘅噃，要再帶多個硬盤備份。到時得一個硬盤壞咗死得，係咪？又或者啲素材冇咗，咁啊真係翻去就真係你眼望我眼啦。咁至於呢啲就已經係好平嘅啦，同埋有一大盒嘅記憶卡，我就咁樣出嚟拍攝嘅啦。呢啲平時啊，除咗呢條線以外咧，平時出街咧，電腦梗係唔帶啦，都更新嘅。哇！咩鬼到我啊！咁啊再嚟咧，仲有呢個呢啲咧，呢啲就同拍片冇關係，呢啲係買嚟自己食嘅啫。但係咧就要包起佢。老細咧已經俾咗報紙嚟㗎啦。仲有咩啊？哦，呢個朱古力好食啊！琴日買咗一大堆。仲有個杯嘢好飲。呢個買咗一大堆呢度。咦？嗰一大堆咧冇咗嘅。哦，放起咗啦係嘛？又買咗呢個。呢一個。哦，仲有呢個。我飲咗兩次啦。呢個同馬來西亞冇乜分別，冇乜聯繫嘅。呢個係日本嘅。跟住如果你哋食榴蓮雪條食呢個。啊！食榴蓮雪條食呢個。係啊，好濃。影低佢，下次我自己都識買啊。係啊，即係反正我哋又冇收廣告費嘅。係啊，仲有呢度。Touch and Go 仲有嗰個好。係呢個 Touch and Go，佢咧再講多次先啦，怕喺條街度講得唔清楚。呢個咧就係坐車嘅卡，呢張卡咧空卡咧就要10蚊嘅，即係等於我哋羊城通咁啦，非常之好用啊！一嚟到就要買，除非你淨係諗住嚟一次吉隆坡，哎呀我都唔嚟㗎，咁咪冇嘢好講啦嚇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要買呢個。咁啊同埋我哋買大量嘅水啦，大量嘅水，大量係呢個就一般啲啊，冇見到人哋嘅牌子。即係佢入邊有嗰啲椰果，有椰果係最憎呢啲嘢。嗱呢啲咁樣就不必啦。買個人口味啫，我哋認為一般啫，有人覺得好飲。呢個咧每次入20蚊落去，一次入20蚊，好好用。尤其咧坐巴士咧，因為咧喺吉隆坡坐巴士咧係落車再拍卡嘅，咁你唔拍都得嘅，咪3蚊收晒你㗎咯，係咪先？一定要有呢個卡。咁啊最後咧就講埋個房間啦，房間咧就都幾一言難盡嘅嚇，因為咧嗱間房咁細，呢邊唔影俾大家睇嘅，呢邊一開門咧就係洗手間嚟嘅，咁啊即係一開房門咧味道有啲濃，係好刺激嘅。咁仲有咧呢度咧兩個都未用過，呢度兩個都未用過嘅嚇，都着得到咯，知道着得到咯。咁啊因為點解而家先講咧？因為通常咧國內嗰啲咧，我一睇個樣就知係點㗎啦。嚟到外邊咧，你要住過一輪先講得嘅嚇。咁呢個雪櫃咧都 OK，但係呢度比較奇怪，我唔知係我唔識啊，有陣時係點啊？點解會兩袋咁嘅嘢嘅？究竟係上一手飲剩啊，呢個陣時係點咧？我真係唔知啊。呢個陣時係佢除味咧，手飲剩嘅啫嘛。可能係上一手飲剩啊。咁啊，仲有呢度嗱嗰啲雪糕啊。唔係朱古力啊買咗啊，哦仲有呢個 KitKat 食埋佢啊，你問下個女。係啊，咁啊仲有啲水啊嗰啲，咁啊仲有冷泡茶啊，買咗好多支水啊。冷泡茶幾好啊！冷泡茶好㗎，因為特別我哋呢啲咁嘅廣東胃，廣東胃啊。係呢部分咧就拍俾咩睇咧？拍俾一啲可能喺廣州或者係內地啦嚇，上嚟呢度玩嘅觀眾，係啦，唔飲茶周身唔聚財嗰種人咧，佢唯一唔好嘅處就係冇得洗茶咯。洗茶你沖佢啦，咪洗下佢咯，攞一個。反正我就冇洗啊，就咁倒落去嘛。而且飲咗呢啲又唔會瞓唔着覺喎。係啊，即係飲咗之後個腸胃好好多，你食咁多燥熱嘢，幾好啊！幾好。我倒埋佢先。另外咧，民宿啊喺亞比都係咁噶啦，唔提供牙刷嘅嚇，唔提供嘅。咁仲有呢個咧，呢個咧我係過到嚟呢邊先買嘅啫，因為7日大佬如果唔刷都係野人咁噶啦。都平嘅，冇問題。牙膏都係過到嚟先買。3日個人都用唔晒。係嗱，3個人7日用咗咁少，呢個就唔要噶啦，呢個唔會帶上飛機嘅。係包一啲啲人或者有啲人2日用晒。咁同埋咧，馬來西亞係會用好多呢個。另外咧，呢個啊都係喺當地買嘅啫，我冇理由咁蠢喺廣州帶嚟嘅嚇，即係咩死我咩？
即係抹下手啊、清潔下咁食嘢之前啊，都需要嘅，幾好。講下即係唔貴馬來西亞。咁啊，我哋已經執好行李，而家過咗9點半少少。而家我哋過去對面食少少嘢，咁啊叫納斯 AJ 啊，我今朝查過。咁其實附近咧都仲有啲印度菜啊，一早開唔來，不過算啦嚇。仲要咧好專業喎，分到印度南部啊，對面啦應該有嘢食吧？冇就喺麥當勞啦。會唔會係呢啲的士大哥聚腳地咧？不過都有遊客喎，嗱呢幾位啊嚇。咁啊，我哋都唔執輸啦，啊，同我哋一樣啊，裝住支水咁嘅。哦，係咁嘅，咁我冇琴日嗰度豐富啊，但係就你話試食咩啦？不停攞緊啲嘢食出嚟嘅，炸雞肯定要食啦，係嘛？呢就係我哋嘅早餐啦，係啊，我呢個炒米粉。咁啊叫咗3份嘅，呢個第一個，嗰個咧就係佢呢個啦，佢中意食牛肉，就要多咗啲汁。嗰個咧就佢嘅，呢個仲有個鹹鴨蛋添，3杯一模一樣嘅咖啡啦嚇，有奶嘅，呢個啱啱炸好嘅炸香蕉，同埋咖喱角，呢個可以攞走，收咗51蚊。依家點解我哋而家呢個時間段食嘢咧？就係因為我哋退房咧，約嗰個哥哥仔咧係要約佢噶。咁啊12點鐘一定要走噶啦。咁咧11點咧，我哋就開始叫佢上嚟，或者10點半啦嚇。咁然之後而家食飽飽啊，周圍再立一立行一行，咁啊翻上去，因為所有嘢已經執好晒，試下先啊。環保啊，好正喎佢呢啲，就好似當地人咁食啊。呢啲飯好正。啲炒米粉都好好味。叫馬來飯。牛肉。原來我最中意食嘅係因為華人餐豆角，人咧就隻大炸雞髀、雞翼。最中意食呢啲餐，因為我好中意食意大利。嗰啲最主要嗰啲香料好，嗰啲香料咧撈飯咧超好食。呢個都好濃味喎。話點解我越食越多嘢嘅嚇？我老婆夾咗啲佢哋嘅嚟俾我，呢個粉都幾好。一個人叫咧就唔會叫重複。係。佢又要蛋，我又要蛋啊，重複咗。咁呢度應該係食馬來菜吧？嚇，應該係嘅嚇。雞肉。呢個雞咧就唔夠琴日佢啲雞好啊！呢個雞咧就老啲嚇。呢啲講下喺呢個感受，我都知道近期咧泰國嗰度有好多新聞，其實港媒都講咗，香港媒體都講咗嘅。差唔多辣椒。咁嚟之前咧，我哋都擔心啊，死啊，會唔會嚟馬來西亞都係咁咯？但係其實好明顯唔係。我哋要分析一件事情，就係話佢做壞事嘅成本越高咧，我哋要越相信佢。咁咧，泰國咧做壞事嘅成本咧，一定係會比呢度要低嘅。呢度管得係好嚴，有咁多大商場。舉個例子，譬如話打車 Grab 咁樣。我哋上網查下資料，其實佢哋要做嗰個司機咧，係要經過好多重審核，甚至乎比中國內地仲要嚴格嘅。咁如果佢出咗啲咁嘅事，或者有啲咁嘅謠言，可能啫，佢對佢嘅公司聲譽係好大影響，佢會保證唔發生呢種事情。咁啊，佢要點做咧？佢就嚴格啲管理司機咯，佢去到邊度，又或者係車裏邊會有啲監控啊，諸如此類啦，我唔知啊。但喺其他地方咧就難講啦。又或者出海咁，我哋見到咧，包括我哋上一次嚟啊，馬來西亞人咧，我用呢個字唔知啱唔啱咧，其實係褒義嚟嘅，好怕死嘅。你唔着救生衣，對唔住，我唔開船。喺泰國㗎。係啊，我哋游水嗰時啊，喺個岸邊行下，冇着救生衣。冇晒入邊係吹雞就指住你啊咁啊！一定就算唔得嘅，游水要着救生衣。唔關事，你識唔識游水，一定要着嘅。呢度絕對比泰國係要安全，包括呢幾日就算泰國唔係講嗰單綁架事都好，船都沉咗2隻，有一部船翻船冇人有事。第二個又喺布吉島撞船，死咗個。冇大把啊嘛，起碼人哋。係啊，同埋呢度對於嗰啲咧
煙仔都少啊，莫講話嗰啲大麻嗰啲嗰啲酒又賣得貴，唔得嘅，唔得嘅。即係啲酒啊、煙啊嗰啲又冇黃賭毒。咁你話有冇壞人嘅？呢個世界上邊度都有壞人㗎啦。啲華人就同我哋講晚黑唔好去啫。係晚黑咧就唔好捐入啲冷巷度。有個人瞓喺地下飲醉酒嚇鬼死你啦！不過應該冇嘅，我未見過人飲酒，見過幾個洋人飲酒。好少買醉嘅。好少好少。包括去到便利店嗰啲哥哥仔都係好客氣，好客氣，即係冇話俾你見到一種蠱惑兩個字做喺額頭。咁不過最蠱惑咧，就係嗰個菲律賓市場嗰個老細，但其實咧都係唔係話要呃人嗰種嘅，佢係營造一種氛圍嘅。食咗呢個，佢以為係豆角，其實係辣椒，咬落去，辣到頂唔順啦。啲食物方面咧，嗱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唔係刻意去打算去食中國菜或者廣東菜嘅，大家都見到嘅。主要係馬來菜多，或者係中東風味啊，即係食翻啲唔好廣東嘅風味。印度咧，我想試，下次先。呢度附近都有一間嘅，下次先啊。食翻啲正宗嘅，譬如嗰啲一個波啊嗰啲咧，辣啲辣媽，唔係咁叫嘅，唔係咁叫嘅。嗰個糖波啊，撒啲嘢上去，又或者一個塔咁嗰啲，同埋仲有嗰個叫做蘆薈汁，一定要試啊！今次試唔到，唔緊要，下次啊！今次食到啦，呢一餐，你即係諗住話早茶嘅，早茶冇必要，翻去講，早茶都係翻去龍津路，唔到咁多嘢，下次再嚟。另外咧，溝通方面咧，嗱，首先講清楚先，我哋英文咧雖然學過，但係長期唔用。第二，學到其實唔叻噶啦，好多時候咧，單靠身體語言嘅啫。人哋啊，溝通到，同我哋喺度一齊出發啲退休工人都係咁嚟。我哋坐飛機嚟嗰晚，一樣係有，好似我媽咁嘅年紀，可能細後生幾年嘅啫。坐飛機嚟咁，佢係幾個人嘅，就唔係一個人嘅，一樣咪係咁。我斷估，我啲英文都唔會好過佢好多嘅啫，係咪？嚟欣賞下美食咁咪啦，呢啲調味料幾香濃啊！牛肉醬啊！我仲喺度食緊粉啫，都已經好味。咁另外咧，即係你話，哎呀，一切都好順咁啊，未至於譬如話，大家睇見我頭髮知咧，我諗住咧過到嚟呢度先買 gel 頭嗰啲嘢，買唔到，又或者我揾唔到啦嚇。咁所以啲頭髮咧都係咁亂咁啊，攞把梳梳下咁咪算咯。洗衫咧基本上係靠手洗嘅，咁所以咧如果你過嚟咧，就盡量唔好帶咁棉質嘅衫，你好似我呢啲波衫係最好嘅。兩套夠啦。整籠三套衫，咁啊咩都夠用。至於飲食方面咧，我就帶咗藿香正氣口服液。咁咧，老婆又帶咗少少感冒藥，發燒嘅，係，仲有啊肚屙嘅嗰啲。然之後出發前咧，我買保險，嗰個美國公司嘅 A 乜嗰個咧，50蚊人民幣，唔貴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行李票買多啲咯。坐船、坐車、坐公交、坐地鐵、打車全部試過打。係啊。行路行夜路。係啊，夜晚行路，不過即係都係行翻外邊呢條啫嚇。行大路啊！行大路。去啲黃嘅嗰邊。同埋咧，跟住啲洋人搞。買，反正都一樣，就係最蠢嘅嘢就係揾搭子，係千祈唔好，打到無論你喺邊度都好啊嚇。無論你去咩都唔使揾搭子。千祈唔好話，我哋一齊去邊度玩 ，no。係啊 ，no， 無論佢係中國人好，咩人好，人都唔使，唔使。你係自己啊，唔可以一齊話搭車去邊度？係啊。一齊報一個咩團？冇，千祈唔好。一齊拼一個咩團？冇呢啲嘅嚇，拼團就唔好諗。係啊。係啊。更加啲網絡搭子添。寧願行少啲玩少啲，啊，下次有機會再嚟啊嘛。係啊。
最千祈唔好揾嗰啲咩所謂搭嗰隻盤啊，旅遊盤啊，我哋搭個盤咁樣去平啲咯，咁你唔好計啊。你陌生人啊，搭咩嘢啫？係啊，大家都係陌生嘅啫，係咪？我連你係乜水都未知，你同一個人瞓埋一張床唔通，住埋一間屋啊？終於見到第二部中國嘅車，比亞迪嘅。哇！退房超快。咁我哋首先喺手提電話度同阿屋主講咗兩句，就話啊，我哋而家去退房咯喎。咁然之後咧就佢就覆我，等一等啦咁。嗱，落到嚟俾翻房卡佢，房都唔使睇，就退翻300蚊按金俾我啦。佢有權睇㗎嚇。係啊，仲有一樣嘢咧。啊！因為我睇小紅書又話啲人唔退按金乜鬼咁樣嚇鬼到。係啊，佢睇小紅書。小紅書啊，真係咁嚇鬼人嘅，係啊，有啲嘢嚇係信唔過㗎。又話咩要收稅，因為咧我俾阿高達嘅時候咧，我已經俾咗稅㗎啦，我有張單嘅。咁佢影咗張相俾個老細，個老細睇見冇，咁咪唔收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嗰啲話要呃鬼你啊，巧立名目啊，這樣那樣冇，一啲都冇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先頭咧坐喺對面食飯講話，唔好講犯罪咁嚴重啊，即係要作惡嘅成本好高啊，唔會㗎，喺外邊有其他地方難講啲咯，係咪先？而家我哋就去坐天鐵，即係嗰個 motorway。咁然之後咧就喺呢度一路過對面馬路，咁樣兜翻過去對面，咁樣然之後去中央車站，再坐火車去機場嘅1040。咁我哋預計個半鐘應該到得到㗎啦嚇。咁去到中央車站再講。Central Station, connecting station to MRT Kalanjaya Line. MRT 翻到嚟啦，咁而家係11點10分啦嚇，睇下點樣翻過去坐機鐵先。咁我哋就諗過啦，都係唔好坐慢嗰個。咧睇清楚啦，慢嗰個係站停，價錢咧一樣同快嘅所謂快嘅咧係一樣。估會唔會呢度嘅？似咯，同埋有幾個廣東人、廣東話人，不過應該唔係廣東人，唔係中國人，又或者係香港人嚟嘅。睇一下係似嗰個啦，係咪？應該似係嗰個啦，有個火車係嘛？睇下先。個嚟嗰陣喺嗰度問過路，咁啊繼續上係嘛？唔知呢條路會唔會啱啦嚇？其實咧跟住前邊呢幾位行應該可以嘅，睇怕佢哋都係去坐嗰個車嘅啫。呢個應該係呢個啦嚇，呢個啊，呢個啊。應該冇記錯啊，係呢度啊，記得呢個，又或者呢個都記得啦，呢個茶手嘅，嗰支嘢茶手嘅。嚟到呢度咧，又會見到好多茶記咯，即係嗰個霸王茶記，係啊，其實好易記嘅，你記住嗰啲中國牌子嗰啲店就得㗎啦。咁多人拉住行李咧，都已經係證實自己嘅記住嘅係相差無幾㗎啦嚇。再落去就有蜜雪冰城啊！個女話：嗰啲就係賣票嘅，係啊，呢度賣票，係啊，俾現金買啦，好唔好啊？但好似冇人喎，咁Apple Pay 啦，呢度嗱，個人走咗買咗飛啦嚇，我哋喺應該係前邊個方向坐車嘅，先頭見到有兩位香港嘅遊客，唔係觀眾啊嚇，咁咧佢哋就話其實坐巴士都得嘅，唔係呢度啊，有巴士15蚊嗱咁嘅，因為今次買得嘢多，但係有好處就係你未必一定要預先買咗飛，你唔使哎呀我固定嗰個時間過嚟㗎，唔需要嚟到先買，你只要預鬆啲時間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嚟到呢度我突然間，譬如頭先又未買咁啊，我突然間我想坐巴士啊，我大把時間啦，咁咪坐巴士啦。哎呀唔得啊！哎呀我好趕時間，唔得咪打車咯嚇。呢啲就叫自由行啦。
係啦，呢度寫住啦。呢度一路過，我都認得呢個麥當勞啦，係咪？當日就想喺呢度食個中午飯。呢仲有行李櫃嘅，我又記得。如果係時間早嘅咧，下次譬如話我哋9點鐘嚟到，假如9點鐘嚟到，咁點辦咧？我冇理由等咧，可以將啲行李鎖住喺度，去玩去食，食完翻嚟再攞行李，咁就得啦，係咪？呢個識玩啦，係啊，蜜雪冰城我都認得啦。呢個嗰個咩啊嘛？嗰時係認得你認得晒，認得晒，全部認得晒，寫住㗎嘛，係咪？就係中間呢個超市啊嘅呢個賣雜貨嘅。哦，嗰首歌唔同，唔係普通話嘅喎，都正常嘅。廢話。呢度好凍啊！ KLIA 嗱，呢度寫住嘅，應該就係呢度啦。時間仲趕一次，睇下行李記住。10蚊啊，大箱。 20蚊喎，用一次。 50蚊大箱喎。哇，咁都貴喎。梗係貴啦。貴啊！打車去到酒店擺低再翻過嚟都差唔多啦。係啊，有換錢咯。咁究竟如果下次嚟到我冇現金，咁點辦咧？嗱，睇下呢度又換幾多啊？嗱，又唔使走翻出去換咁咯。不過好似又冇人喎。嗰個人民幣6蚊，美金係未睇到。好啦，美金439，早幾日係446，見過最平。呢度439係最低嘅。446係最划算嘅，就喺呢度入站啦。咁原來呢度都可以用現金買飛嘅前邊。咁即使話大家如果要買車飛啊，可以嚟呢度，不過都係坐巴士抵啲嘅，性價比最高。點我唔知啊，至少我哋今次買飛呢個時段咧，呢個車係20分鐘一班嘅。咁我哋而家坐呢個時段咧，就逢20、40，應該係正點就即係60啦嚇。咁就有一班車，咁大家計住啲時間啦。有時候可能如果時間計得啱咧，可能坐慢車仲快，因為慢車咧唔係慢好多㗎咋，因為之前一樣咁，只不過停多幾個站啫嘛。對面就應該係慢車啦，停咗喺度未喐，呢邊係快車咯。咁如果你呢個總站嚟㗎咯喎。係總站嚟㗎嘛。以前我哋坐巴士咧，係喺亞洲航空買咗飛先嘅，又要慢慢揾。都喺度買嘅。下次我哋試下再嚟就坐巴士來回，就慳翻啲啊，係咪？又可以食多餐椰漿飯啊嘛。幾多錢啊？15蚊同埋55爭40蚊啊！40蚊啊，15。慳咗成百幾蚊喎。係啊，40蚊馬幣。一餐飯㗎。成餐飯啊，3個人喎，仲要2個人都80啦。去阿拉伯餐廳舒舒服服一餐。係啊，嗰個最滿意啊！整個旅程食到120蚊。120蚊。又舒服又好食。係啊，下次。又嚟到機場，好方便。而家1214，我哋係1040開始離開酒店嘅。咁即係嚟到呢度咧，個半鐘足足要。個中間擾攘咗少量咧，但不多。清晰啦，因為上邊寫住啦嚇，係咪？轉右啦。呢度原來都有得換錢喎，即係你用唔晒嗰啲馬幣，咪可以喺度換咗佢走咯。應該得嘅嚇，不過我哋唔會咁做。喺呢度亦都會有酒店嘅，可以買啲行李箱走啦。嗰個坐飛機好用。呢度換美金我講4.1，最靚係冇差446、447、44，銀行就45，街外價就44、447就最低。呢度41，哋應該會喺度再食一個小食嘅，咁但係可能係過咗安檢喺裏邊等住先啦，好嘛？如果喺市區仲未食飽嘅，嚟呢度又得啦。我覺得係咁嘅，早啲離開市區，即係除非你仲有地方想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要食嘢咧，其實嚟呢度都冇問題嘅。好似老婆睇緊呢個咁啦，呢個係最低16蚊最平㗎啦，已經係咁都 OK 啊，又有椰漿飯，嗱又有嗰個牛肉，又有牛肉，可能係平嘅係嗰個咯。
有便利店啦，又有冰室啦，呢、個係又有三文治啦，嘢飲都係10蚊咯，又有嗰個雞蛋啊嗱，收緊5蚊驢蛋撻啊，呢度又招人啦，同琴日睇到嘅差唔多啦，分店經理6500蚊嘅，我哋探下路，下次就知啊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去前邊嗰度啊，有個手扶梯上去，就坐電梯上去出發啦。我哋嚟嗰時有一個啊，可能錯咗啊，錯咗 T1 嗰度上翻嚟嘅。嚇咁陰功。站啊，T1坐到 T2。哦，呢度我哋又唞一唞，因為而家實在太早啦，仲有3個半鐘頭咧，可能都未開登記口，我哋嚟到呢度坐。仲有呢度啊，如果係即係要慳嘅咧，呢度仲有得瞓覺㗎。仲有啊，唔係我哋窮啊，前邊嗰個啊，洋人啊，歐洲啊，一樣係咁瞓到呱呱聲啊，叉緊電啊，係啊，即係真叉電嗰種叉電喎嚇，個手機。有海鮮。沙巴有海鮮啊，美食。咧就有各種各樣城市嘅，似廣州嗰啲。老婆喺度問緊個女，城市旅遊究竟沙巴好玩定係吉隆坡好玩？個女就話吉隆坡。我嘅睇法咧就係即係梗係兩度都玩啦。不過吉隆坡咧係會有再嚟嘅衝動。沙巴咧就可能沙巴我都仲想去，仲想去其他嗰啲島啊，我哋去到一個島啫嘛。酒店方面咧，我係滿意沙巴嗰個呢邊嘅。呢邊咧個洗手間係最大問題，其他一切都好。最好食邊一餐？最好食係嗰個排隊嗰餐咯，即係喺吉隆坡好多人排隊嗰餐。嗰個叫阿拉伯菜。係阿拉伯菜。阿拉伯菜。係阿拉伯菜。我就覺得最好食反為係夜市入邊夜市嗰個牛肉。係啊。不過阿拉伯菜咧，翻廣州應該都揾得到，其實應該都唔差㗎。但係嗰個牛肉飯就難啦。唔係啊，阿拉伯菜即係嗰啲切卡巴嗰啲啊，有㗎喺廣州。夜市嗰個牛肉飯真係難啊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唔係冇使錢㗎，個女買咗個包熱狗係嘛，19蚊6，20蚊即係30蚊一個包啦。個機場都係咁㗎啦嚇，我哋就喺嗰度上飛機咯。有個事情咧就係我哋原來買咗3個飛機餐嘅，食唔晒帶翻廣州雪櫃入住佢，聽日繼續食。仲有一包馬來飯又帶翻。先留嗰個馬來飯，如果安檢俾我哋過就過，唔俾咁就冇辦法啦，浪費食物咯，都冇計㗎啦。如果俾咁咪帶埋翻去食到咪食咯。係啊。你個護照咧？喺度係嘛？冇護照就唔使走咯。機票唔關事啊，機票認咗你個名㗎嘛，係咪？機票有個名 show 到個護照number對得翻，咁佢就俾你飛嘅。我哋咧準備入去啦，哇！呢度勁啊，現場拆行李，係啊，因為我哋咧買咗4份7公斤，應該 OK。嚟到呢一步啦，咁啊仲有個半鐘，超過個半鐘啊嚇，就要櫃台截止時間咯。不過個小問題咧就係，我講琴日啊係延咗差唔多2個鐘嘅，咁機會都好大嘅。嗱，唔好理佢啦，係。同埋咧架飛機咧已經飛緊過嚟嘅喺沙巴，咁即將起飛，睇嚟會晚點少少啦啩，唔理佢啦。呢一度咧就我哋已經過晒所有嘅禁區，所有嚇，咁啊入到嚟呢度可以買。呢度可能食嘅少啲。呢啲係買呢啲手信店啊各種咯。咁啊，餐廳應該少啲㗎啦。頭先其實就唔算得驚險㗎。啱先我哋咧就要上嗰個磅嗰啲行李，咁咧大概意思嗰個靚女嘅意思係一人提2件，就不超過7公斤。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咧係另外再買咗嘅，但係佢從來冇睇過，即係另外再買咗手提行李，一人7公斤啊嘛，2件啊嘛，係嘛？總之我哋就如果冇 show 嗰張單咧，其實係超過咗，但係佢都冇睇過，好複雜喎。哇！你知科興氣係啊，佢都唔理嘅。都係4個㗎啦，我哋已經。係啊，我哋可以有4個人嘅手提行李㗎嘛。咁我哋都要咪例行要請。係例行請證。但係你唔好諗住偷雞啦。係啦。肯定係啊。如果佢嚴格執行嘅，逐樣查嘅，咁可能佢會查得到嘅，但係佢冇先又冇啦。貴好多。現場買就唔好啦嚇，到嚟真冇餐廳㗎喎。賣耳機咯，賣個耳機上飛機聽咯。哦，都有嗰個
電插蘇嘅，呢度都有好多，不過價錢肯定係貴啊。啲係按摩頸嘅咯，又或者聽歌嘅咯。嗰個休息區就係咁嘅咋。哦，有排等啊嚇，未開門啊，上一班都未開門啊。我哋揾個地方坐下啦。呢度唔係攞嚟登記口呢度咁啊，即係時間仲有好多嘅，仲有個半鐘先至開閘。咁我哋就喺度個半鐘踎，其實都啱嘅，唔好咁問啊嘛，又未係日日坐住。嗱咁嘅，講下先頭先，兩重安檢原來係有，第一重安檢咧就梗係鬆啲啦嚇，叫做意思。第二重安檢咧就嚴格啲啦，水唔可以搭嚟，但係空樽幾大個都得嘅，即係我哋平時飲600毫升嗰啲咧，我哋現場喺度飲晒佢，因為點解咧？入到嚟呢度斟啲水，上飛機就有水飲啦嘛嚇。冇水飲好辛苦喎，慘冇飯食喎。第二，我哋嗰個馬來飯咧，今朝個女食剩嗰啲咧係可以帶得到入嚟嘅，成件炸雞喺度。換而言之咧，就即是話，如果嗱唔好講嗰個馬來飯先啦，我哋喺先後，譬如話Family Mart啊，又或者係漢堡王啊，咁買個漢堡，其實就可以入嚟食。我同大家講啊，最好唔好喺飛機上面食，唔係飛機啲美食又唔好，而係你要等啊，你怕啲時間唔啱。好辛苦噶嘛，係咪先？梗係而家有得食就食啦。好似有人打包馬來。係啊，咁下次就識啦嘛。一人打包一個馬來飯，就冇要咁多汁。酌情整隻炸雞翼都好啊，整2隻炸雞翼都好啊。而家得翻嗰啲炸嗰個香蕉糕。香蕉糕同埋嗰個炸咖喱角。全部入晒嚟咯。全部送得到入嚟，咁個炸雞翼仲有少少飯有冇啊？有啊，食飯都有少少，全部食唔到，因為點解？佢食咗個辣椒，你笑死嘅真係。咁啊，基本上都係咁啦，好方便嘅。由酒店行出嚟，我哋係10點40分。哦，如果你係坐大巴就都仲有1個鐘嘅。嗯。嗰個唔重要啦。我哋10點40分，而家係13點，即係1點28分。咁即係要呢一段路程都要3個鐘頭，足足用咗安檢所有過晒。咁其實所以咧，我哋話11點鐘離開個酒店咧，嗰個民宿其實真係唔算太早。係啊，正常啊。嗱，如果我再遲1個鐘，2點半咁啊好問㗎啦。佢3點鐘開閘啊嘛，3點鐘你要坐上架飛機嗰度各種㗎啦。考慮又。咁如果我好熟嘅，咁都冇就係去東站咁，我梗係識啦，南站咁得啦。但係呢度未嚟過㗎噃，慢慢望，係啊，又話過安檢，又話稱重，又講多2句，排隊前邊嗰個又好傾啲咁啊遲咗咯。係啦，越遲越多人，老婆講得啱，所以3個鐘頭嚟呢度係啱嘅。甚至乎你係再穩陣啲，你可以喺外邊過咗嗰個喺漢堡王嗰度食啲嘢都仲得，自己就翻時間都仲可以。因為過咗第一重安檢啊嘛，根本上就係你可以打包個飯盒嚟食。係打包個馬來飯嚟，下次啊，大把機會，我哋夏天再嚟過，好嘛？夏天可以去榴蓮應該唔得嘅，但去或者去新加坡行再過嚟都得嘅，好方便嘅。咁啊，我哋唔知點解入咗呢個區域啊。總之就等畫下，原來前邊係有漢堡王嘅。咁啊呢邊多人喎，同埋呢個候機室唔算話太大啊，好巨型嗰啲。廣州嗰個好多，闊落好多。我哋其實咧係想嚟斟水嘅，呢度有斟水，就係呢度啦，喺廁所門口。係啦，呢啲唔使話怕寒酸嘅，10幾蚊3支喎，食多個馬拉飯唔好過，食個炸雞髀唔好過。掛住嗰啲馬拉飯。係啊，喺度仲有漢堡王。前邊都仲有不少餐廳喎，睇埋啦。3巴醬飯。係啊，買到個 keep 啊，買啲醬翻去食啊，都好過喺度使錢買水啦，係咪先？漢堡王入到嚟禁區就漢堡王咯。不過估到你都估到係唔平㗎啦。前面仲有咖啡店，後邊舊街食椰漿飯咯喎。仲有冇椰漿飯食喺呢度？冇咧，嗱得翻呢啲漢堡包。嗰盤牛肉咁咯，梗係冇喺市區嗰啲咁好食啊！或者嗰啲牛肉飯，係咯，應該係巴東牛肉嚟嘅。如果講多次，我哋走去嗰度。係
即係嗱，而家我哋未試過唔知啊。下次咧，即係如果又嚟多次咧，可以時間推回3小時咧，我哋就去嗰度買咗個人哋打包嗰啲飯，跟住入嚟呢度食咯。呢度最多人啦，呢度有餐食嘅。哦，呢個有椰漿飯啦，係咪呢度咯，嗰啲？35蚊啊！係啊，得呢啲麵啊嗰啲咁嘅嘢。係啊，琴日我哋喺嗰個保險公司對面嗰度咧，見到啊，嗰度啊，我哋買嗰個飯咧，使咗32蚊啊，18蚊 ，sorry， 18蚊。全部肉。係啊，18蚊，有雞35蚊。我18蚊有牛肉。係啊，牛肉出行你呃落去個，傻當。呃到個老細吸唔埋為止。吸唔埋，又雞髀又炸又。仲有好長喎，仲有便利店添喎，咁都方便嘅。即係你有時候，唉，真係等得太耐啦。係啊，有時延誤啊、晚點啊，咁冇辦法㗎。你只能係點咧？呢啲係消磨時間，要使錢啦。唔行啦，好啦，就咁啦。基本上知道就得㗎啦。一個都未，我淨係食咗少少香蕉啫。我哋而家喺度開餐，今朝買嗰啲炸呢個。加呢個，俾佢跌咗隻，係啊，跌咗隻佢激死。成隻跌咗去。我成隻食嘅喎，成隻食。成隻食啦。啊，都有啲，到到有而家。，但係佢唔脆啦，焗住。我真係唔脆喎。唔脆啦，我食嗰時脆。今朝好食。食翻你隻嘢。裏邊係咖喱，或者有啲薯蓉咁咯。好食啊！好食。真係唔差。個邊邊仲有少少似我哋啲角仔啊，炸油角差唔多咁，就係中間啲唔同嘅。跟住到咩？炸香蕉，飯唔好啦。飯喺飛機度先。飯係啊，飛機鋪開咗，因為我哋仲有3個飛機餐嘅。咁難打開啊！哦，炸香蕉，我啱先食過下，搣少少。嗱咁樣，佢真係成條香蕉㗎，係啊，唔係佢切開半。係啊，咪即係切開咗嘅香蕉。脆嗰時好正。係脆嗰時好食，都係早知今朝食咗佢，太爆啦！幾好食今朝。就翻屋企啦。咁前邊嗰個飛機咧延咗啊！咧亞航啊，坐飛機咧而家係咁啊！我哋坐咗3鋪嘅，佢有分1區、2區、3區，即係登機嗰陣咧，未到你咧係不能夠上嘅。我哋係2咯。即係而家廣州嘅氣温係20攝氏度，等陣到我哋翻去嘅時候咧，大概係11攝氏度左右啦，好凍嘅。你唔着翻件衫，凍瓜嚟嘅。件衫咧？醒目。我哋已經登咗機啦，咁嘅。我哋咧係坐呢啲位啊，即係後邊咧係冇人㗎。咁你話等陣會唔會挨後咧？我覺得機會係好大嘅嚇。因為飛緊咧，嗰道門其實作用都冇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就爽啦。呢個位貴啊，係啊，我冇另外俾錢嘅，係隨機分配的，個位係超多人。今朝食定嘅雞翼，依家食埋佢。有飯嚟㗎。仲有飯啊？哦，真係唔夠你玩咩？不過咧，人食粽都係咁啊！喺我右手邊就好笑。啊！精彩啊！食剩嘅啫，呢啲係。一樣可以帶水。係。水唔帶得。但反而水唔帶得咯。液體唔得，唔知你咩液體。食液體。哇！仲有隻大雞翼㗎。唔係呢度飯嚟㗎。哇！雞翼添喺架飛機度食，你有冇試過啊？仲有飯啊！供在抵達前填個女食剩啊。係。準備掉佢啊！
而家係成個肉都未喐過，食咗個辣椒之後，謝謝。我食雞翼。攞埋嚟睇下啦。件事情咧，原來咧翻廣州要寫入境卡啫，我哋梗係唔使啦嚇。係啊，咁噶噃啊！哇，意猶未盡啊，真係。哦。哇！真係好食。佢哋呢啲雞翼咧特別大隻嘅，係。成半隻雞咁啊，好似。即係仲要係生炸嘅。咁我益我啊呢嚿雞我食咧加煨雞胸，就到啲飯賣相啊不佳嘅啦，但係味道啊對處好好啊。牛肉仲有。仲有牛肉添啊！咖喱牛。係喎。唉。好環保啊！佢就係、我認為咧最好食係呢個飯嘅。如果嚟到亞航嘅飛機上邊，咁佢仲有醬汁嘅，益咗佢咧。冇以前咁靚啊！嗬，以前靚啲嘅。以前係靚啲嘅，依家冇咁好睇。係啊，我哋喺亞比飛過嚟啊，都唔熱嘅。離譜啊！仲要。如果我喺吉隆坡度買嗰啲嗰個餐88蚊幾鬼好食。即係老婆叫我食芝士咯，打開嚟睇下咩樣先啦。因為我試過咧一次食一個叫千層麵嘅東西咧，食完之後哇精彩咯，頂唔順啊！今次希望冇事啦。呢個咁樣嘅賣相嘅啦嚇，又會中間呢一堆係不知道是什麼。可能啲芝士醬撈咗啲薯仔吧，我估呢個係咁嘅。呢個係烤雞肉啊。黑胡椒雞芝士好香濃喎，呢個大大超出意料之外。咁香濃嘅芝士好耐未食過啊！好香濃啊芝士，呢個芝士係意料之外好食啊！咁樣嚟搶雞添。飛機餐真係使緊。頂下我口癮。我嚟試下呢個雞啊，好唔好食啊？哇！好過冇得食。好過冇得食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夠熱咯，好熱啊！下次都係啊，打包份飯上飛機係打包份飯上飛機好過。好鬼大飛機餐。可能時間。呢個 app 叫非常準，咁咧佢係估計，佢唔係真㗎。去到海南島啦。係啊，原來已經係海南島南中國海嚟㗎啦。咁啊，仲有不久就會去到香港。咁預計咧就係2010落機咯，降落咯，咁啊仲有個零鐘頭。其實可能快咗都唔出奇。不過咧，呢個係預計嚟嘅，因為係冇信號嘅嚇，佢只不過係一個預計嚟嘅啫。咁點解你喺飛機度睇得到？終於翻到嚟啦！而家9點鐘啦，原先8點幾嘅話，而家搞到9點。嗱，就9點半，哇！真係精彩啊！又晚點啦，二來咧，應該又梗冇理由兜路嘅，但感覺佢喺廣州飛咗好耐，好耐。我一降落嚟，好快都開門㗎啦。9點半我哋翻到屋企，大概11點到啦。我咧飛機全滿。咁佢有幾個座位係要吉住㗎，唔賣飛嘅，全滿。因為我哋係中國人，咁啊唔使填嗰啲證啊，嗰啲咩入境啊嗰啲㗎啦嚇，快好多啦。今日咧我哋係會坐地鐵翻去嘅，
打車嘅話，其實咧，就俾個建議大家，除非大家真係唔識。如果唔係咧，翻到嚟廣州咧，我強烈建議大家唔好打車啊！即係我喺網上睇啊，我未經歷過，就係4個字臭名昭著，冇錯。或者我理解錯啦嚇。係咪啊？上幾日咧有個不知名人士啊話翻嚟廣州買唔到簽卡啊嗱，英文識唔識？識啊嘛係咪？識啊嘛係嘛？我哋攞行李啊，嗰個數字都應該都識啦嚇。攞咗啦，都快嘅，唔夠香港快啦。香港係神快。咁呢度嗱賣手機卡租車，咁啊即係一切都齊全㗎啦。嗰邊嗰個小哥喺度搞緊咯，係咪先？邊方面都有錢就得㗎咯。你話哎呀，我得美金啊，咁你自己諗辦法啦嚇。繼續往前行，咁就海關啊過安檢睇下你冇帶啲飛機大炮啊嗰啲翻嚟咁咪得咯。哦，或者你有啲禮物要送俾朋友啊，又或者各種啦嚇。約咗我食飯啊，咁想送支香水俾我，你都可以喺度買嘅，係咪？再嚟兩。咧，如果唔係持中國護照嘅話，係需要填入境紙嘅。咁咧填好咗之後咧就好快嘅啫。我今日見到有2位非裔人士咧都係好快嘅。前邊翻到嚟啦，哇！喺機場咧翻到嚟屋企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7蚊人民幣啊，真係算平啊！真係算平啊！馬來西亞吉隆坡機場去市區有咁長㗎？有啊，又唔係差唔多。差唔多㗎，花都喎，揸車揸個鐘頭㗎先到啊。揸車揸1個鐘。係啊，就唔塞車咁計喎。咁咪揸車半個鐘啫，塞車先1個鐘。咁嘅廣州市政府塞咗幾多錢落去條地鐵度？補貼咗幾多？10蚊雞就翻到嚟。馬來西亞係50蚊啊。係零吉啊，70幾銀，10倍啊！仲有個女半價咯。你就算香港都唔得啊，好似機鐵都好貴啊，香港。廣州就地鐵。廣州地鐵先頭一落去就已經即刻有車，再轉又即刻有車，加黃望江。唔使行咗去就轉。都唔使行，跟住就係火車站等咗等咯，簡單等咗等咯。哇，好凍啊！哦，第一次翻嚟廣州嘅。記得嗰係冬天啊！記得嘅嚇。廣州就唔怕夜晚黑出街，我唔係話乜吉隆坡怕嚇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但係廣州就絕對唔需要怕咯。都好少咁晏鐘數啦，10點半，條街咁鬼多人嘅都仲。同大家預告下先，下一集係飲茶嘅嚇，即係5節茶樓嗰啲咧，至於邊間到時再講啦。要飲下茶先得㗎。好食歸好食，好食歸好，真係好食㗎。呢個係冇任何意義嘅，真係好食。正宗㗎。應該咁講，冇乜邊餐攞出嚟係要彈嘅，彈得佢好犀利嘅，冇嚇，或者可能有一兩道抽出嚟，可能唔好點佢啦，下次咁解嘅啫。但係你話整體冇一個餐廳可以攞出嚟講啊，下次唔好嚟咁嘅。就算海島嗰度都係啊，佢收錯錢係另外一回事。啲嘢食海島嚟㗎，係嘛？個島嚟㗎嘛，話好鬼凍啊！下集見，拜拜。煮得關唔住啦。